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嚟福岡旅行咧，究竟買咩手信好？如果大家淨係想買啲嘢食做手信嘅話咧，其實我建議大家咧可以臨上機之前咧，去到福岡機場嘅國際線咧先至買嘅。咁我揀咗五大推介咧係俾大家嘅。咁我自己全部都試過嘅。咁如果大家搭 HK Express 嘅話咧，咁去到 K 嘅櫃位嗰度咧，其實辦完登機手續之後咧，對面咧就已經有三間店嘅。咁你已經可以喺手信店度咧揾到我其中推介嘅三樣嘢啦。咁第一樣咧就係超級人氣啦，亦都係老字號嘅博多饅頭啦。咁你應該喺福岡周圍咧都會見到好多呢啲咁嘅博多饅頭嘅。咁其實咧佢個餡咧係一啲白豆沙啦。咁呢個博多饅頭咧就攞好多獎啦，同埋銷量好勁噶啦。咁所以講到福岡嘅手信推介咧，咁就冇理由唔講佢嘅。接住第二大推介咧就係明太子鮮貝啦。咁佢都係由日本嘅百年老字號咧出品嘅。我之前喺福岡機場國內線度做兼職嘅時候咧，見到啲日本人拎得最多個手信咧，就一定係呢一個。咁應該喺個日本人嘅社會入邊咧，佢哋嚟福岡旅行咧，就好大機會買呢一個手信嘅。咁買呢一個做手信咧，都仲有一個好大嘅好處，因為佢係好輕嘅，雖然佢有少少大盒，但係就非常之輕。好，跟住第三大推介咧，就係呢一個麻薯啦，呢個摩茨啦。呢一個摩茨咧係超級好食，咁我自己個人係非常中意食嘅。咁但係相對咧前面嗰兩個手信嚟講咧，佢就比較貴，同埋咧就比較重咯。咁所以就真係要考慮下啦。咁除咗啱啱嗰三大推介之外咧，喺依間店咧，你都或者可以買一啲明太子味嘅產品啦，例如係薯片啊，同埋啲杯麵嘅。咁或者真係買一啲明太子咧，攞翻去撈飯咧，咁都唔錯嘅。咁因為而家福岡機場咧，國際線嗰邊咧已經全新裝修咗啦，咁所以大家咧都唔使急住喺安檢之前咧就買晒啲手信嘅。咁過咗出境檢查之後咧，咁經過咗幾間店啦，有賣袋啊、賣化妝品嘅店鋪啦。咁其實咧喺嗰個登機閘口嗰條路嗰度咧，無論南邊、北邊同埋中間咧，都有免稅店嘅。咁其實大家都仲有好多機會咧，係買到手信嘅。咁喺呢啲免稅店嗰度咧，就會揾到我第四大同埋第五大嘅推介啦。咁第四大推介咧，就係呢一個明太子嘅蛋黃醬啦。咁呢個牌子嘅蛋黃醬咧，日本人都好中意食啦。咁攞嚟撈沙律啦，或者點一啲炸嘢咧，其實都非常之好食嘅。咁最後一大推介咧，就係呢一個明太子嘅多士醬啦。呢一個多士醬咧，都係由明太子嘅老字號店咧所生產嘅。咁買嚟做手信咧都非常之好嘅，因為佢又唔係好大盒啦，又唔係太貴啦。咁另外咧，福岡機場嘅國際線咧，以前就真係冇啖好食啦。咁因為而家咧已經有咗個美食廣場啦，係好多嘢食嘅。基本上你可以食到拉麵啦、牛腸鍋啦、串燒啦、海鮮檔啦，咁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咯。同埋都提一提啦，其實過咗離境檢查嗰度咧，都仲有一間藥妝店嘅。